呢度係香港最好風水嘅地方，我得閒冇事咧都係呢度吸下啲靈氣嘅。以前仲好啊，為咗你又講靚啊嘛。你睇而家填海填到直晒，正所謂曲水有情，直水無情，直不甩喎，浪都大啲啦。咧九龍嗰邊啊，以前嗰啲山咧又圓又大，啲樹又綠嘅，後來爆石爆到骨慘慘，好大殺氣噶嘛。好在我哋啲香港人夠硬淨，頂得住咋。所以每次我見到佢哋咧，都講聲 sorry。死啦！我聽人講咧，話太平山嗰度咧就靈龜啊，佢而家就向山上面爬。如果咧爬到老襯亭嗰度咧，香港就玩完啦，係咪真㗎？珍珠都冇咁真。咁點算啊？不過而家冇向山爬啦，而家爬咗出海啊！嗱，呢個格局咧就叫靈龜出海，尖尖地突咗出嚟嗰個咧就係烏龜頭啦。佢唔單止想自己走，仲想拖埋成個香港走。拖去邊啊？過對面攞埋隻龜蛋，一家團聚，然之後咪潛水咯。哇！形勢咁危急，有冇得掹啊？梗係有啦。治標嘅方法就係整個盒吸住嗰隻龜蛋。治本嘅方法咧就係整一間雀仔型嘅建築物放喺西九龍嗰度。咁朱雀靈龜雙唱和，到時靈龜唔單止唔會潛水，仲鬼死咁好唱口，兩岸興和。查實我除咗係一個包裝同埋市場學嘅雙碩士之外咧，我仲係一個業餘嘅 archie 嚟嘅。我參加咗西九龍嗰個設計比賽，如果得嘅話，我相信會對香港嘅風水有好大嘅幫助。